早幾日咧，我見到件衫仔啊，好得意啊，上面咧就寫住咧係 love love 嘅，咁不如送買衫仔俾佢啦。係啊。不過咧買衫仔又好似唔係幾實用喎，我就諗住咧，不如買件咧就比較實用啲喎。即係咁啦，兩樣都買晒啦，好嗎？好啦，咁幾時去睇啊？佢要等佢滿咗月先可以去睇佢喎。是但啦，你記得啦，你去嗰陣時都叫我啊。咁好啦，咁幾時到你哋食啊？我哋去啦。先咧會嘅啦，遲啲先咧咩時候？咁趁而家咧，趁而家你嗱趁阿媽而家仲有氣有力咧，就可以幫你拍手，咁你哋兩個一樣生都冇乜問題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你睇你啊幾年保先啦，真係啊。咁啊，你即係如果你自己生嘅話咧，咁啊唔使你第日生得咁辛苦咯，同埋你個個都有個細蚊仔跟住後跟住你哋，跟住喺身邊，你哋兩個又冇又有啲好唔係幾好咁樣啊！知㗎，我哋自己有分數㗎啦，係啦，咁中秋喎，幾時買嘢啊？你話事啦，幾晚一個月餅都好啦。我冇話事啊。